啊！好啦，預備啦喎！一、二、三，Happy Birthday！生日快樂，Jeremy！好啦，我哋嚟到第3集啊！嗱，打波同埋一陣，順勢影今晚有幾個人啊？唔該啊！係啦，橫數一啊！好啦，嚟啦，預備。好，你咪嗱，1、2、3，生日快樂，鼓掌啊！好嘅，好，1、2、3，生日快樂，鼓掌啊！哇！好，仲有一個大會嘅大會嗱 ，Follow Me 咧喺網上嗰個點擊咧已經係100幾萬㗎啦。你哋每日睇咗幾多次先？數唔到係咪啊？嗱，陣間咧翻到屋企，我哋繼續谷到佢有200萬得唔得先？係啦。科通啲人緊要啦，但我而家有首新歌嚟。好嘢。係啦，而家有啲單磅未夠30萬。過咗30萬。過咗啦。過咗啦。我琴日睇人哋過嘅。過咗啦。你生日我就即刻個個都睇啦。好啦，我唔使咁多生日。嗱，所以大家就Follow Me之餘咧，可以將嗰個 focus 擺咗個 OA 度。即係我唔求100啦嚇，即係去到6、7啊嗰啲咁都 OK 啦，好多200。咁我哋慢慢翻屋企碌啦。同埋咧，我聽聞咧，阿 Jeremy 咧而家已經開始咧密鑼緊鼓有啲搞作喎。我哋話幾時可以聽到你有新歌先？我希望年尾。年尾。我希望啦。年尾有新歌聽啊咁多位。希望咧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年尾嘅，咁啊今次真係要快啲，係啦，因為影低晒啦，大家已經。OK 嘅。係咪啊？有啲咩事賴梁子玲㗎嘛？哇，成日唱㗎嘛，做呢個。係嗱，你首新歌咧，我哋就一定係萬眾期待㗎啦。嗱，講翻個 Follow Me 先。我哋。咁啊，由於咧啱啱咧，我都話啦，真係100幾萬 views 啊，大家睇到好開心啦，仲未計你同啲 artist 咧拍嗰啲片喎，加埋一定200唔止㗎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一班股份咧，基本上咧對於 Follow Me 咧點樣跳一啲舞步，應該就係非常之熟悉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即刻靜咗喎，好似唔係好熟咁樣喎。有啲怯。邊個識跳 Follow Me 㗎？可以大聲啲，呢啲你嗌有冇人知啊嘛？嗌咗先啊嘛，梗係。係啦嗱，其實咧，咁啊 Jeremy 好似咧有好多嘅股份啦，真係練咗 Follow Me 嘅。不如今日咧，我哋揀幾位代表上嚟，我見啲代表咪已經出咗嚟啦。出咗嚟啦。我哋不如請啲代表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嗱，我覺得咧可以再多啲嘅。嗱，不如咧，我哋而家問下在場邊位股份你哋識跳 Follow Me 嘅，大家就舉手，等阿 Jeremy 嗌你哋上嚟一齊跳，好唔好？我想問個小朋友得唔得？你識唔識跳先？你識跳？等我哋係啦，好啦，一個啦，話要預先夾定啦。你夠翻嚟。好啦。舉手啦，大家邊個識跳嘅？妹妹識唔識跳啊？妹妹上嚟。係啦，啲小朋友俾啲小朋友開心下咯。都上嚟啊！哇！做咩咁快？哇！你真係識跳㗎？你睇咗幾多次啊？嗰條片？100次。哇！100次啊，不得了喎，犀利喎！嚇？你温功課都冇睇100次係嘛？但係Jeremy哥哥嘅 Follow Me就係咁睇啊嘛。我做晒功課先跳 Follow Me。俾啲掌聲先。好啦，咁啊Jeremy仲使唔使欽點多啲股份上嚟跳啊？夠啦，唔好咁多啦。夠啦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不如揾幾位股份，我哋過嚟呢邊先，過嚟我呢邊先。係啦，過嚟傳叔我呢邊先。唔係你企呢度。係啦，嗱咁跟住咧，我哋 follow 啲咧，我哋當然咧幫大家溫故知新啦，係咪？我哋有條 demo 片
我哋係啦，咁多位嘅表演嘉賓今日犀利啦，係啦，我哋古卓文生日會嘅表演嘉賓咧，就不如我哋睇條 demo 先，睇下點跳先。係啦，我哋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就播一播啦，我哋 Jeremy 啦 ，Follow Me 嗰條跳舞嗰條示範嘅 video 先，有冇啊？準備到？好嚟啦！係啦，因為200萬 view 啊，所以咧要啲時間啊，撈一撈啊！嚟啦，大家睇住啊嗱，睇住啊，陣間咧就好多部機影住你哋㗎啦。好啦，我都係想請最遠2位股份過嚟先，我哋呢度先，係啦嗱，我哋喺開始表演之前，不如同阿 Jeremy 影張相先好唔好啊？影張相先，我哋係啦，我哋一齊影張係啦，今日我哋嘅表演嘉賓啊，咁啊嚟張合照先。好 OK 啦，嗱咁啊 Jeremy，平時咧我哋睇你喺舞台上面表演啦，好落力啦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就不如你回座位先，我哋細心欣賞一班股份為你帶嚟嘅演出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啊小朋友睇咗100次嘅咯喎，咁啊靠你嘅咯喎，即係佢而家好似諗緊嘢啦，已經開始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大家準備好啦未？哇，犀利喎！好啦，背好㗎咯喎，嚟啦！你哋隨時聽音樂就嚟起舞啦！哇！犀利啊！哇！真係啲動作係完全跟足㗎喎。仲有。好忙我啊！點解咁多位股份？Jeremy，你隨時歡迎咗一齊跳下。你想專心睇係嘛？好。You ready?
會睇阿張文喺個台上面跳咁耐，你哋而家喺台上面跳4分鐘，有冇喘氣先？好啊咪啊？啊犀利啊！張文啊，嚟緊演唱會可以揾 dancers 咯喎，係咪啊？有 potential 啊嘛係嘛？係啦，你又多一班新力軍啊！係。好啦，咁啊嗱呢個時候啦，張文你可唔可以都評一評咧咁多位股份佢哋嘅舞步有冇一成先？哇，好有個人 style 即係而家變咗中年好聲音，我做評審啊，好有個人 style 大家，即係好有嗰個好唔係好方便呢個收咗啦呢個評審，唔好講專登嘅算大家跳得好好啦，好有心，好 enjoy 嗰個舞台，真係好 enjoy，唔知以為你哋先至係巨星啦，好嘢！犀利啊！我哋再次俾次掌聲啦！我哋咁多位股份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喺台上面咁多位表演嘉賓咧，我哋話咁落力咧，我哋都有獎品嘅。咁多位咧，陣間咧就會有我哋咧今日呢個咁靚嘅場地咧，託嘅一個8折嘅卡嘅。咁陣間咧，大家就可以啦，就揾 Wendy Chan 啦，同埋 Wendy Do 咧領取獎品嘅。好，唔該曬咁多位 ，thank you。好，多謝晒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啦，張文你飲啖水就可以上嚟，我哋繼續啦。跟住落嚟犀利啦！係，而家要係啦，嗱，跟住落嚟啦，我知道咧，大家喺個台上面咧有啲信封啊。係。有揾到個信封啊？有冇 ？show 俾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嗱，咁啊裏邊咧有啲 number 噶嘛，哇，犀利喎！我哋抽獎咯喎，而家係。抽獎咯喎！嗱，大家揀好咗信封裏面嘅 number 未先？嗱，我哋咧每張台，我哋38圍咧，每一張台咧都有個信封，裏面咧就有1至14號嘅 number 嘅。好，揀咗你哋嘅心水 number 先，揀好未先？都揀咗啦，係咪？揀晒係咪？買定離手，都 OK 係咪？好 ，OK 啦嘛，大家。好啦，嗱，跟住落嚟啦，就請阿 Jasmine 啦，咁啊壽星啦，咁你咁 luck 啦，就分啲俾我哋股份，咁咧你就會一共抽2個 number 嘅，咁啊抽中嗰個 number 之後咧，有嗰個 number 嗰位幸運兒每一頭都有嘅，就會有好精美嘅禮物㗎啦。OK， 大家準備好未？係，準備好未，大家？嗰個 number 大家一齊 show 出嚟先，我哋 show 一 show 俾我睇下先。有啦，有晒啦。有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就係啦，我哋用抽獎儀式喎。抽獎啦。係啦，嗱，不如我先講一講，我哋今次抽會得到啲咩先？我哋第一份獎品，我哋會先抽咧係托嘅8折月卡嘅。哇！犀利啦！大家準備好未？係。大家準備好未？好啦，嗱，咁啊請阿 Jasmine 咧為我哋抽出嘅lucky number 啦。好。係乜嘢咧？究竟？第一個 number 錯啦。好，第一個我搞出嘅號碼係，係啦，嗌出嚟啦，好似買馬咁啊！5號。5號。嗱咁啊，係啦，中獎嘅幸運兒咧，稍後咧亦都可以揾 Wendy Chan 啦同埋 Wendy Do 咧去領取你哋嘅獎品嘅。好啦，我哋話有2份禮物㗎嘛，第2份禮物犀利啦，係乜嘢咧？張文。呢個啦，幫我哋講先。張文簽名卡一張。哇！咁想要吧，係咪？好啦嗱，咁啊大家嗌個 number 出嚟啊，等阿張文抽你哋嗰個 number 好嘛？嗱，呢度有1號啦，有4號啦，13啦，仲有啊，14，好啦，哇！幾好寓意嘅呢個10全10美10號。10號，恭喜10號嘅幸運兒啦，可以得到 Oh Yeah 嘅 Jasmine 簽名卡嘅，咁稍後咧亦都係啦，中獎嘅幸運兒啦，可以咧就喺台下啦揾 Wendy Chan 或者係 Wendy Do 領取獎品嘅。哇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嗱，咁啊今日咧就即係獎就抽咗啦，蛋糕我哋又切咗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仲有咁啊酒嘅飲品咁樣啦，咁啊大家好開心啦。不過硬係爭啲嘅，未夠喉嘅。今日大家
嗱，你啱睇完一班股份為你嘅精彩演出，不如露翻兩首俾我哋嘅股民聽下你演出啊，好唔好啊大家？唱乜啊？哦，嗱，做緊 B B 幾錫你，你睇下。梗係啦，係啦，好盡責嘅，我哋做緊 B B，係咪啊？唔係流料嚟嘅。咁你食兩件雞好準備上嚟嘅喎，我哋等唔住有心急喎，我哋。我其實 OK 嘅，有人整啦，整一兜包嚇，我食得好多。好，嗱好，嗱咁我哋咧就俾少少時間啦，張文咧食啲嘢啦，亦都俾我哋嘅樂隊朋友啦可以準備一下先。咁啊，我哋好快張文咧就會帶一個好精彩嘅晚上送俾你哋嘅，我哋轉頭再見。